我哋今朝咧就去美蒲附近嗰度食嗰個鮑魚粥。咁呢一間食鮑魚粥好出名嘅。咁呢間鮑魚粥咧就開7點收8點嘅，咁中間2點半至4點就係休息時間。咁 last order 就係7點半。咁餐牌咧就得呢幾樣嘢揀嘅啫。咁我哋就嗌咗個鮑魚粥、芽菜湯，咁仲有幾碟前菜仔嘅。咁我哋嗌咗個蒸鮑魚，有4隻，好大隻。跟住再嗌咗個鮑魚粥，細嘅。同埋呢個芽菜湯。啲鮑魚拳頭咁大隻。試下個鮑魚粥先。個鮑魚粥上面會有啲芝麻。個粥好甜，個鮑魚好夠味。飲下個芽菜湯，好清。再食嗰個鮑魚，呢個係蒸鮑魚嚟，超厚肉。蒸嘅時間啱啱好。一啲韌都冇，好爽，好鮮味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咗呢度飲杯咖啡。咁我就嗌咗呢一杯佢哋呢個招牌咖啡，叫做喵喵。其實佢一杯拿鐵飲落去口感都唔錯。呢一間麵包店啲麵包好吸引，全部都好得意。咁呢間 cafe 咧樓下係買麵包嘅，買完之後咧可以上邊有 cafe 可以食。另外佢都有啲曲奇餅嘅。佢嗰啲曲奇餅罐啲造型都好特別，好得意，26,000汪。呢一個係 The Best， 每款麵包都好吸引。呢個開心果，呢個 Tiramisu 都好吸引。呢個Pistachio 芒邦，仲有呢個 Raspberry。佢呢度都有湯飲。買完之後，呢度都仲有位可以坐嚟食嘅。咁依家我哋嚟咗 Centum City 站呢個新世界百貨，呢度都有一籃麵賣。咁呢個新世界百貨咧，總共有9層嘅。咁第9層咧就係食肆 food court 嚟嘅，有好多唔同嘅嘢食。
咁8樓咧係賣家私、室內裝修設計嗰啲產品。咁7樓咧係賣啲家電啊、廚房用品。6樓係賣童裝嘅。5樓係賣男裝嘅。呢度都會啲國際品牌，例如 Fendi、Prada、Gucci。呢隻狐狸咁搞笑。4樓咧係賣女裝啊。呢度好多唔同種類嘅高達，但好多都sold out晒。呢度有好多曬窿咗嘅 Hello Kitty。呢個係自拍嘅 area， 超多 Hello Kitty 公仔。呢個仲有一個細細哋嘅 Hello Kitty cafe。呢度有間好大間嘅 Miniso。呢度啲產品好似比其他地方嘅 Miniso 唔同啲。早晨啊 Buddies， 咁我哋今次嘅釜山7日6日之旅已經完咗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搭車翻去首爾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首爾站呢度。咁咧我就買咗呢一個綠茶 cream 嘅包啦，再加呢杯 coconut cafe latte。咬落去咧勁多綠茶 cream 啊！好濃厚嘅綠茶味，但係唔流嘅個 cream OK。咁我哋咧係乘搭12:34KTX 032號嘅列車翻去首爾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等佢出嗰個 platform 嘅 number， 我哋就可以登車㗎啦。咁我哋咧已經成功上車啦。咁我哋今次就揀翻係第7卡嘅座位啦，因為呢一卡裏邊可以擺行李嘅。咁 Buddies 如果買飛嘅時候咧，都不妨可以喺隻官網度睇翻啦。佢哋因為有啲卡位咧係冇得擺行李，咁大家要注意啦。個座位咧介紹一下先，咁其實都好寬敞嘅，隻腳伸直都有位。咁呢塊板咧可以拉出嚟當台嘅。另外呢個可以做拉落去變咗腳踏。咁另外呢度咧，佢係有得擺個電話落去插電嘅。咁側邊咧會有個 Type C 或者係 USB 嘅插口都可以。最底咧會有個可以插頭嘅。好，咁我哋嚟咗雲大啦。咁我哋今次係住翻民宿嘅，咁但係大家 warm 住下先。咁一入到門口咧，右手邊有個櫃啦。咁左手邊咧會喺嗰個洗手間，有廁所。呢個係浴室，
有乾濕分離，都有提供到洗頭水。咁再落出翻嚟咧，就有個燙衫板吸塵機，有毛巾、浴巾、set 頭啊嗰啲嘢都有喺呢度。咁跟住會有塊鏡啦，行過少少咧就有一個衣架可以掛衫嘅櫃。再入去個飯廳睡房，咁會有個電視機，有風扇，個地氈都好靚，有張凳。咁呢間房咧會有3張床嘅，每張床個 size 咧係 king size。呢一間民宿係最新起冇耐嘅，所以所有嘢都好新淨。再落嚟呢個就係廚房 pantry 啦，有張好長嘅台，可以坐到6個人嘅。咁佢會有洗衣機啦，有得洗手盤啦，可以擺啲杯杯碟碟。咁民宿都會提供到杯嘅。咁再落嚟會有個微波爐，有啲小擺設，都好有特色。咁會有個冷氣機啦，同埋最後有個雪櫃嘅。呢間房 so far 都好滿意，因為全新啦，同埋我比較早啲 book，所以每一晚大概港紙600零蚊度，喺雲大嚟講係算好平。最後要介紹呢盞好靚嘅吊燈。轉眼間就已經嚟到雲大啦。咁 check in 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喺雲大嘅商店街嗰度行下，周圍都係紅葉，好靚，都有人 busking 表演緊。到處都係紅葉，而且天氣唔好靚。咁我哋而家咧第一站就去咗雲店商業街，咁嗰度咧行3-4分鐘咧會有一個 pop-up store 嘅，去到再拍俾 Buddies。今日係星期日，所以成條街都好多人。其實相隔冇3個月再嚟雲大，有好多咗好多新嘅鋪頭，所以其實雲大唔同時分、唔同時段都會有唔同嘅新嘢。咁我第一站搭 Buddies 嚟呢個雲大商店大街個嘅珍寶珠 Pop-up Store。咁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因為就係呢一個位置做一個 registration 啦。咁做咗登記之後咧，咁就 check 翻自己 email。咁到嘅時候咧，就即然會安排你入去噶啦。咁呢個珍寶珠嘅 pop-up store 係開埋最後今日嘅啫。咁咧總共有8層高嘅。咁晚飯咧，我哋就嚟咗呢個明洞附近叫做溪爭煙，食呢個螺嘅刀削麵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個餐牌啦。咁我哋咧就點咗呢一個蜆嘅煲，因為本身想食嗰個海螺咧已經賣晒啦，咁早就賣晒。哇！依家啲海鮮滾緊啦，咁啊嗌咗個蜆煲啦，啲蜆依家煮緊，差唔多熟啦。咁另外咧就嗌咗一個螺肉撈麵，因為個螺肉煲就晨早已經賣晒啦。依家講緊係晚上嘅6點鐘。咁先飲佢嘅頭啖湯先。哇！佢個頭啖湯好重呢個胡椒味，有再試下個蜆先，正常蜆嘅 size， 冇沙，上河，
因為我哋本身嗌嗰兜咧煮咗好耐，啲蜆都未打開口啊。咁跟住個職員咧好好就換過一煲新嘅俾我哋，咁佢而家處理當中，所以我哋唯有就喺度等佢俾一個新嘅我哋。咁晒面啦，咁等咗大約5至8分鐘左右啦，咁職員就拎過一煲新嘅出嚟，咁你會見到佢咧全部都係開晒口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等佢滾咧，就可以開始食啦。咁我哋都覺得呢一個螺肉嘅換冷麵咧，就一般麻麻地，因為我哋本應諗住今日係食嗰個海螺煲嘅，咁但係點知已經賣晒，所以唯有諗住嗌個海螺嘅換冷麵食，但其實個冷麵都麻麻地，所以不跌，所以唔使叫。咁都喺滾嘅時候咧，拍一拍餐廳嘅周邊俾你睇啦。咁其實餐廳咧90%都係本地人嚟食多嘅。好啦，咁個湯咧差唔多開始滾啦，咁我哋都準備可以開始食㗎啦。咁你會見到今次佢再煮出嚟咧，全部都係開晒口嘅。咁我估佢應該喺預先喺裏邊煮熟晒先，再拎出嚟滾咁樣咯。因為我哋同佢講頭先煮咗好耐，好多都唔開口，咁所以佢而家 make sure 新嘅一煲全部都係開晒口先拎出嚟。咁等佢滾多一陣嘅時候，再飲下佢個湯試下味先。味精重，一嚟就把殼試下先。咁你會見到啲蜆啦，其實都唔係話太大隻啦，食落去冇乜肉，同埋啲味都好淡，有啲遺憾食唔到個海螺。第二批咧明顯係細好多嗰啲蜆，基本上好似啲蜆都俾人拆晒出嚟。所以呢間唔推介。Buddies 如果離開雲大咧，咁可以嚟呢一間943 Cafe。呢一間係哈利波特嘅 cafe。門口就呢個有個龍頭，呢度好多位都可以打卡嘅。都有啲 souvenir 嘅可以買喺度。佢呢度啲蛋糕都做得好精緻，好特別。Hello Buddies，咁我今朝咧就嚟咗呢一間 Coffee and Tea House 飲杯回魂啡。咁呢間 coffee 都係以韓屋係 design 啦，都幾有特色嘅。我哋一杯。咁入到嚟會有個細嘅庭園啦。呢度仲會有咗啲錦鯉魚。咁呢度仲有室內嘅，入到嚟好懷舊。咁如果入去嘅話咧，就要除鞋嘅。咁呢有2層啦。咁我哋咧就叫咗2杯 cappuccino 嘅，咁一個 cake 啦，一個 cookies。咁呢杯 cappuccino 上面會有個肉桂條嘅，咁同埋佢職員都會俾咗樽肉桂粉你，可以滲上去。
咁呢一杯 cappuccino 啦，飲之前就用呢個肉桂棒攪一攪佢啦，咁個味會再出啲嘅。飲下先，好有肉桂味。中意飲肉桂嘅 buddies 咧，可以再加多啲肉桂粉，如果嫌佢唔夠味嘅話。味道再升上近一個層次，好好味。推介 buddies 嚟呢一間。咁呢一間餐廳嘅 coffee 實在太好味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再 reorder 咗一杯 cappuccino。咁我哋同職員傾偈嘅時候咧，就同佢講我哋幾個月前嚟過啦。咁職員好 nice 啊，佢哋又送咗呢一碟嘅小點俾我哋食，好正。咁我建議 buddies 嚟呢一間啦，咁佢喺宏大嘅8號出口。咁點解推介呢？就因為佢有好多唔同種語言啦，包括韓文、英文、中文同埋日文都有嘅。而且都睇過格個價啦，同 Olivia， 咁佢會比出面係平啲嘅，包括麗珠啦。咁同埋呢度都會有啲職員識講英文、中文同日語都有。咁如果 buddies 嚟就認住呢一間藥妝啦，正喺宏大嘅 Olivia 對面。咁我哋今朝咧就嚟咗合井站10號出口。咁我今日咧就帶 buddies 咧去呢個 HomePlus 嘅超市 shopping。咁如果 buddies 住喺宏大附近嘅話咧，可以搭一個站2號線10號出口，咁就會直達㗎啦。咁10號出口咧會有條電梯直上嘅，上咗嚟之後咧就轉左手邊，咁咧會見到呢度有個牌寫住 HomePlus 嘅，咁跟住呢個方向一直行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就再搭返電梯落去，咁就沿住電梯一直落。咁我哋就到咗 HomePlus 啦。咁今日咧就為 buddies 介紹 HomePlus 嘅超市。點解會推介呢一間咧？因為呢一間比較大啦，同埋都唔多遊客行嘅。先介紹啲咖啡類。呢一行全部都係咖啡類，有好多唔同牌子嘅品種都有。茶包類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，有粟米茶、玄米茶。咁呢度都會有啲紫菜啦，呢度好大嗰個買1送1，呢度都係8990汪買1送1，做手信送俾同。咁另外佢都會做好多 discount 啦，譬如呢一個3590汪，接近半價，有12包。呢一隻9個90汪，買1送1。呢度仲有其他好多唔同種類嘅紫菜，全部都做緊優惠價，買1送1或者 discount。咁推介 buddies 咧買呢一個紫菜飯素啦。咁因為佢係呢個有明太子口味嘅，咁同埋而家做緊特價4780汪，送飯一流。
另外佢有一個區咧就專做啲超底價嘅3990買1送1嘅餅乾。咁餅乾咧都仲有好耐可以食嘅，最少有半年時間。呢個係飲品部，超多唔同款嘅果汁、咖啡都有，花多下你啦。亦有佢哋自己品牌出嘅咖啡都有。呢一區咧就全部我哋自家品牌出嘅薯片類，咁大包都係講緊1990喎，10蚊到港紙。呢啲全部都係1000喎，所以講緊5蚊包。糖果類都好多款。另外佢都會有啲1 pack 買嘅零食啦，譬如呢個泡芙，都係講緊5760喎，30蚊港紙度。咁另外佢都有禮盒裝啦，買嚟做手信一流。Oreo 都好多種唔同嘅口味，有呢個雲呢拿啦、Tiramisu、薄荷朱古力、士多啤梨口味都有，呢啲湯包類都好多款。粥類都好多款，呢一款嘅鮑魚粥我試過好食，都係講緊4190喎。如果 Buddies 見到呢隻鮑魚粥咧，推介大家買嚟試，因為真係好好味，我都買咗好多包。呢度都係賣緊5990喎，買1送1，超抵。韓國麵類都好多，超多款唔同口味。推介 Buddies 買呢一隻辛辣麵嚟試，因為佢有芝士嘅，煮出嚟有啲似 carbonara 咁嘅口感，好食。如果 Buddies 見到呢一隻麵咧，推介大家買嚟試下，因為係超好食，好濃嘅蝦味同埋海鮮湯味，都係講緊2800喎，10零蚊，有4包。另外都推介 Buddies 買呢一隻蟹鉗麵試下，超好食，好濃郁嘅蟹味。一 pack 4包都係講緊5450喎，推介。另外都推介 Buddies 買呢個牌子嘅午餐肉啦，呢一 pack 講緊3包都係9980喎，超抵。醬油類都有好多款唔同嘅口味。最近韓國都好興呢一隻味精，獨立包裝，煮嘅時候落1粒，會令到啲味道更加提鮮。呢度都講緊9900喎，買1送1。咁另外佢都有啲玩具部嘅，啱小朋友。另外呢度仲有文具部啦、電器部、旅行用品都有。如果 Buddies 嚟咧，行半日都行唔晒，呢度超級大。
咁我哋今日咧又再次嚟過呢一間水芹豬食呢個水芹菜燒肉。咁佢喺雲大行過嚟大概10分鐘左右。建議 Buddies 咧早啲嚟攞位，因為其實佢晏晝時間好快就已經 full 晒。咁我哋依家候補第3位。咁餐廳係用 cash table 嚟攞位嘅。咁呢個就係你個餐牌啦，有4樣。咁係開晏晝12點到晚上10點。一坐低點完餐咧，職員就會即刻幫你開始燒㗎啦。餐廳位置唔係好大，有呢啲前菜可以食。咁職員咧會將啲水芹菜咁樣直接整落去個燒肉嗰度，你食已經聞到好香啦。煎出嚟香噴噴，試下先。好味。咁另外咧，你可以攞呢啲嚟點嗰啲醬嚟食嘅。就咁食，唔使點醬都好好味，燒到好脆皮。好有豬味。咁我哋食完呢個水芹菜豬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去咗呢個連南洞嘅咖啡街。咁呢一度咧，周邊都有好多不同特色嘅 cafe 啊、pastry 啊，或者係食西餐都有嘅。咁今日同 Buddies 就去呢間 cafe 介紹嘅。咁我哋呢間 cafe 有呢啲食嘅。一入到嚟中間有個火爐啦，不過就冇點着嘅。但入到嚟感覺已經好超啦。我覺得自己一個人超下係好正咯。佢嗰度最出名嘅蛋糕咧就係 Tiramisu。有啲蛋糕都好靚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 menu。Signature drinks 係 cappuccino。呢個都係一個室內嘅，可以坐到8個人嘅座位。咁就嗌咗呢個 Tiramisu 啦，同埋呢個 cinnamon 嘅 cappuccino。呢兩樣都係佢哋鎮店嘅招牌。個雪紡蛋糕睇落去都好 creamy。呢杯 cinnamon 嘅 cappuccino 係我喺出面飲過最特別嘅一杯。我覺得晏晝自己嚟超下，好正。試下佢嘅招牌
Tiramisu 雪芳蛋糕先。朱古力味好重。佢呢個朱古力蛋糕整咗出嚟唔似 Tiramisu， 但係個雪芳蛋糕整得好鬆軟。試下佢呢杯斯利文嘅 cappuccino。呢杯斯利文嘅 cappuccino 個味道好濃，好好飲。啲鋪打得好靚。晚餐呢，我哋就嚟咗雲大呢一間食燒肉，呢一個就係佢哋嘅餐牌。我哋一齊去。咁入邊咧係自己點餐嘅，咁 menu 咧有好多個唔同嘅語言間啦，韓文、英文、日文、繁體同簡體都有嘅。咁呢個就係你個餐牌。咁呢一個利川豬肉拼盤500 gram 就係你個 signature， 56,000 won。咁都會有其他可以追加嘅。咁配菜方面咧，佢有大醬湯啦、蘑菇蔬菜拼盤、辛辣麵都有，都有 high ball。咁我哋就叫咗佢呢個招牌嘅利川豬肉拼盤，同埋一個明太子蒸蛋。咁餐前都有呢啲前菜嘅。咁我哋就嗌咗個豬肉拼盤啦，咁就上咗嚟㗎啦。咁職員咧陣間會話我哋燒嘅。咁首先職員咧就為我哋燒呢個五花腩。咁而左邊嗰度咧就係豬肩肉，右邊就係五花腩。咁職員咧推介，因為呢度係比較傳統嘅食法咧，就應該係攞一塊紫菜啦，跟住再包呢啲肉，再加埋佢哋少少特製嘅紫蘇。整體呢一餐都好好味啦。咁聽說呢一間餐廳咧係一個韓國明星嘅細妹開嘅，咁都有好多韓國嘅明星幫襯過啦，都有簽名。雲大嘅夜晚呢，永遠都係咁熱鬧咁多人。今次同 Buddies 去富山加首爾之旅就如本結束啦。睇過呢條片嘅 Buddies 呢，就麻煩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